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關心你嘅身心社靈，日月陪你一齊行，加油，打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商福與你飛越職場又同大家見面啦。飛牧今日咧就同阿 Rosemary 拍檔 ，Hello 嚇，咁就係啊。今日咧我哋咧就有阿 Sarah 做我哋嘉賓啦。Sarah 係組織心理學家，都已經唔陌生噶啦，同我哋做咗好多篇嘅心理篇嘅。今日咧帶俾我哋嘅話題係講改變。改變，哇！呢個世界改變咧 ，Rosemary 啊，真係變遷得好快。隨住 AI 嚟到嘅時候，哇！即係好似一日千里咁樣。咁即係面對好多咧，可能公司咧因為裁員係啊，即係好多裁員問題啊，令到好多嘅即係員工有啲壓力。呢個改變點搞咧？咁 Sarah 即係你係都幫助好多嘅在職人士啦，去即係面對呢啲嘅改變。特別你本身有個角色係做人生教練，你要點樣幫助呢一班嘅準備失業嘅人咧？我諗好，首先唔好驚，定啲嚟，真係唔好驚。即係改變唔係一件壞事嚟嘅。係。因為如果冇改變咧，即係變壞原是永恆，就係話，但係當冇改變就係死先冇改變嘅啫。係咯，好似啱啱你講到咧 Amazon 嗰件事係咪 Amazon 啊，炒咗一大班人嗬，但係好奇怪佢股票上升。係真係都冇一定話壞事好事嗬，變就變㗎啦。所以就係喺呢個過程裏面，你裡面點樣去調節？好多時候我哋話講改變係講緊 change， 係一個外在嘅嘢嘅改變。但係我哋話 transition 或者 transformation 就係講緊你裡面點樣去回應呢個外在嘅改變。咁裏邊嘅回應又即係我哋點樣去理解？即係我喐唔到㗎嘛？點調教我心？我心裏邊真係好緊張，我冇錢開飯咁。我有冇啲特別你可以提到我嘅方法，可以令到我可以正面去面對呢件事咧？我諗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嘅，即係其中一個 model 我哋講去改變嘅時候咧，即係代表可能有啲嘢會失去啦，或者係喺心理學裏面一個 model 成日都會講，就係一個 grief cycle， 一個痛苦嘅過程。唔係痛苦嘅過程，係點樣去 adapt 處理嗰個grief 啊，即係嗰個失去嗰個哀悼啊，哀悼期係哀悼，咁就有唔同嘅 stage。可能一開始你係 in denial 嘅，你會拒絕，你覺得冇可能嘅，即係例如可能接受呢樣嘢，唔想接受嘅，跟住去到你係會嬲嘅 anger，你就會覺得有冇搞錯啊？點解係我啊？點解係啊？即係咁都會點發生嘅？都會發生㗎。你做咁多，你仲炒我？係啦，即係有冇人性㗎？冇良心嘅企業。跟住另外可能就去到 bargaining。咁佢就會覺得討價還價，討價還價。你裡面自己喺度討價還價，你會覺得係好 overwhelm，即係你會覺得係或者係你會覺得好失落，好失望，或者冇人幫你。點解會發生咧？甚至你會好苛刻，好 hostile。係。咁然之後有啲人會去到一個境界，就係會 depress。會覺得會憂鬱，跌咗落個窿裏面，跌咗個窿裏面，佢就會揾唔到個意義啊！睇唔到將來係點？係啦，睇唔到將來，佢會覺得好沮喪，覺得點樣做都冇用，睇唔到出路，變成咁啦！我呢個工作都係冇㗎啦，冇咗就冇㗎啦。咁點辦咧？即係唔係一間公司喎？話 Microsoft 係乜嘢都係，其實呢個對嗰啲 IT 人影響好大。而最後一個就係我去接受。但係嗰個接受唔係一個負面嘅好 reactive 或者係好被動嘅，冇辦法㗎啦，咁又唔係呢種態度咯。而喺呢裡面有一個產出咗對你嘅意義同意思，而你會可以揾到一啲新嘅路向同埋方法。或者我用呢個字 embrace 啊，即係你擁抱佢嚇，係睇下有啲咩新機會。Exactly，因為我覺得中國人有一個講得好啱嘅危機。係危機變轉機，係啦，即係外國人咧講 opportunity，即係話 risk， 佢係 risk 同埋 opportunity，但係中國人將呢兩個字擺埋一齊咧，我覺得係好有意思。其實中文字都好有智慧，所以就係有危就有機，一個銀有兩面，有正反兩面。你去點樣去睇？你甚至你個銀擺到喺你個眼面前，佢好大，你乜嘢都睇唔到，或者你將佢放咗喺你個手掌裏面，其實佢都係咁大。咁唔同嘅 perspective，你點樣去睇個改變，你就會有唔同嘅思維，而呢啲唔同嘅思維會產出一啲唔同嘅行為。所以亦都同你個心態好有關。
心態好有關。哇！真係都唔簡單喎，即係面對其實而家我哋唔好話即係經濟上面嘅轉型啦，真係 AI 世代咧帶嚟好大嘅衝擊，我哋係唔得唔講㗎啦。即係你可能早幾年你都話咧，呢啲危言聳聽，但係即係我見到而家咧，無論係媒體界啊各樣嘅即係報導啦，都提到咧就未來嗰5年都會有個大變遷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咧？唔一定係逃避，唔一定要沮喪。Rather，我覺得係即係喺呢個危機裏邊揾到個曙光。咁當然啦，就要知道點樣去面對咧。咁我哋咧就賣個關子，你要點擊下邊嘅連結，聽翻我哋1小時嘅呢個訪問咧。咁啊 Sarah 咧就會講解俾你聽嘅，有啲乜嘢嘅方法能夠可以讓到自己可以唔單止安然度過，仲可以有一個嘅好嘅轉變。呢個轉變咧能夠可以令到你真係一生受用，好嘛？咁我哋咧就歡迎大家收聽我哋節目啦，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亦都歡迎參加我哋個節目個喎，或者係活動個喎。逢第1、第3個禮拜3晚上嘅7點半咧，我哋喺 Chatswood 咧就有一個聚會嘅，唔同行業嘅你可以嚟到表達意見啊，聽聽我哋嘅信息啊，同埋有啲嘅交流。咁所以咧都希望你都參加我哋啦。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係咁多先嚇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視傳贊助播出。如果有任何嘅詢問，歡迎打電話嚟0430095865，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.bsoftandlight.org.au。